Hello，各位小朋友，又係葉寶仔。首先，我哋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樣嘢，就係喺沙田嘅一個廣場，嗰個係咪叫做廣場啊 ？IKEA 係喎，喺沙田 IKEA 有一間 Starbucks 嘅，跟住咧個海景咧，即係咧有一個景好靚嘅。咁咧今日咧我哋買咗2杯 Starbucks，第一杯係乜嘢啊？一杯紅茶，係啦，即係大概呢啲嘢啦。第二杯係咩啊？朱古力碎朱古力。朱古力即係總之係朱古力啦。咁咧我哋咧就試下呢杯叫做紅茶。你唔好啦，唔係我怕你飲完肚痛。唔係係喎，紅茶咧其實我唔中意飲㗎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咧都唔中意飲紅茶㗎，所以我唔會飲嘅。我咧留翻俾你先啊，爹哋。咁咧我就試下飲下呢杯係紅茶嚟㗎喎。呢杯係紅茶咧？呢杯唔係朱古力嚟㗎。係咩？哦，OK。咁我就試下飲下先。好。嗰個朱古力咧好好味啊嚇！即係咧，即係總之咧係好好味嘅。咁咧都希望大家可以嚟咧嘗試下嗰杯朱古力啦嚇！即係咧呢杯叫凍嘅呢杯朱古力，但係咧好似感覺到好似冇冰嘅，係啦，但係不過凍啦。咁咧就係咁啦。咁咧希望大家可以嚟沙田 IKEA 呢度飲啦。其實咧因為呢個香港都有好多間 Starbucks 嘅，咁都可以即係求其揾間 Starbucks，總之可以揾到呢杯嘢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咁咧就係咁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嚟 Starbucks 嗰度飲下呢杯，大家都希望大家中意嘅呢杯嘢咧。咁就係咁啦。好啦，今日嘅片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